謝賢溝女，佢認第二，冇人敢認第一。2026年7月20號，傳出人稱四哥謝賢嘅死訊。講到謝四，最為人樂道，當然係佢嘅情史。謝賢外表雖花 fit， 情長並非全部截，唔係見親女就溝，從來風流不下流，從冇去搞婚外情，分手關係冇劃清。花花公子話謝賢，行將70入花田，五段情刻骨銘心，縱分離心存遺憾，成世孭住愛情債，有情有義有交代，80歲魅力猶在，真展現明星風采。今朝告別大情聖，天地間死欲生榮。就喺呢個視頻結束之前，讓我哋重溫一下謝賢響銀幕上溝女嘅風采。我同你根本就唔相識，你關心我做咩啫？呢啲係1分鐘以前嘅事，而家我哋已經相識咗啦。我叫姜維森。姜先生，杜小姐，我哋大家都冇朋友，與其你有你寂寞，我有我寂寞，我哋大家點解唔做成朋友呢？我唔相信你守舊，固執到連普通交際嘅朋友都認為唔啱嘅。你睇錯啦，我唔止固執，而且相當守舊添。唔緊要啊，如果你係守舊嘅，我哋可以講下禮義廉恥、仁義道德啊。我記得我第一次同你跳舞，你問我點解唔結婚，我答唔出。我而家知道點解啦，因為我以前未揾到你，而家我揾到你，我想結婚。你淨係請我翻嚟屋企食一餐飯，就想我嫁俾你啦？唔止一餐，如果你肯應承，我會重新組織個新嘅家庭，一直食到你老。對唔住啊，唔緊要。唐小姐嘅武術真係好啦。先生你帶得好啫。你客氣啫。唐小姐好似出嚟玩嘅，都未人碰過你嘅。我好少出去玩㗎，我識跳舞都係哥哥教我嘅。仲讀緊書啊？係嘅。喺邊間？雅麗女子中學。咩舞啊？哇，跳得好唔好嘅啫？幾好㗎。邊個好唔好㗎？都幾好啫。佢高唔高啊？幾高㗎。佢靚唔靚仔啊？幾靚。唐小姐。杜生，你點解會喺度㗎？我啱播完音經過啫嘛。唐小姐，我送你翻屋企啦。嚟啊！乜你時時都帶女朋友嚟呢度㗎？我係時時嚟呢度，但係我從未帶過女仔嚟，直至遇到你。喂，謝生，聽講你好中意嗰個電影明星嘉玲㗎係嘛？不過佢唔中意我，咁以後咧我就中意南紅同埋江雪，佢哋啊仲成日對住我笑，對住我喊添噃。你同佢哋好熟㗎？唔使熟嘅，凡係光係出品嘅戲我都去睇，咁佢哋喺銀幕上咪成日對住我笑，對住我喊啦。你講嘢真係得意嘅啫。得意即係可愛，得咗。張小姐，你真係似嘉玲，連行路都似埋啊！究竟我有咩似嘉玲啫？樣樣都似，談笑、舉止、風度，連你嘅笑聲都似埋，所以我同你改咗個名叫做嘉玲二世，喺我心裏邊已經叫咗好耐噶啦。你又有啲似謝賢，咁我使唔使叫你做謝賢一世？唔啱，我要巴閉過謝賢。
你叫我做謝賢前世啦。你真係前世啊！因為見唔嚟啊？哦，佢話呢場面女人人多，佢唔嚟喎。佢懵嘅。佢係咁噶啦。睇落你真係幾靚噶嘛。你做咩啊？好，你咁靚，我想錫你一啖。嚟。啊？做咩啫你？你係咪仲嬲我啊？梗係啦，點解你今日咁冇禮貌對我啊？好冇禮貌咩？錫下你啫嘛，好平常啫嘛。好平常。哦，你咪隨便可以錫人咯。咁又唔係喎，我喜歡嘅人先錫嘅啫嘛。I Cantonese 愛廣東話，粵語保育及傳承。如果覺得內容啱睇嘅，subscribe